有冇人睇唔到個 screen 嘅 ？OK， 而家係 show 緊一個 Shopify screen， 呢個咧就係打 Shopify 就入到去噶啦。OK， 打 Shopify 撳落去，你見到啦，3日免費，跟住1蚊一個月 ，3 months 係咪？咁好簡單啦，我求其打個 email 落去啦，whatever， 睇得唔得先 ？OK， 咁佢叫我 create 一個 account 啦，咁我求其改一個新嘅 account 啦，冇乜所謂嘅，打咩？我哋呢個係 show 俾你睇，我點樣去做嘅啫。嗱，直情咧佢有3日免費啦，所以你話填 credit card 呢啲咧係已經係可以 skip 嘅，你見到啦嚇，可以 skip 嘅。OK，store name 嗱，好多人咧都會 click 喺個名度啦，但係我會建議咧，一開始唔使諗太多啦，我叫做牛先啦 ，OK， 冇乜所謂嘅其實。網站嘅名咧遲啲係可以改 ，you can change your store name anytime， 所以唔使諗太多，或者唔使塞喺度。嗱，而家咧已經入咗你個網站啦，有邊個係知道係可以做到呢個地步都識嘅 ？OK， 好簡單，其實已經我用咗喺你眼中，即係其實嗱，每一個 call 咧都係45分鐘啦，我已經用45分鐘做一個網站俾你睇。好啦，我入到去 sales channel 啦，其實呢個就係網站啦。我睇下可唔可以嗱。因為咧我自己同我自己條 team 咧就比較係用英文嘅，有冇人想英文 OK 嘅舉手？因為定係想做 OK 好，咁我繼續用英文啦，我就唔做中文啦。OK 好冇？好，OK 好啦，因為我唔慣，一陣間揾唔到啲掣啊。咁啊，首先第一樣嘢咧，我哋嚟到呢個咧，其實我哋就係呢個網站啦。你見到可以 add a theme，OK， 即係可以咧改我哋嘅網站係可以點改？例如你見到啦，擺圖片啦。擺產品啦，其實已經完成噶啦。OK，咁第二樣嘢我哋可以做啲咩嘅咧？我哋可以去到 themes 啦，我哋可以去 import theme 啦 ，visit theme store 啦，好簡單嘅啫，就係 view all， 跟住 free。一開始我建議大家都 free， 咁你睇下你揀咩產品同揀咩網站啊？你會見到我揀完之後咧，其實都出咗嚟。我當做一個正常少少嘅網站啦，俾你大家感覺下啦。我當呢個係唔使錢嘅啦，或者我揀一個唔使錢，正常我就會用錢嗰啲嘅。咁睇下你盤生意做到幾大啦。relevance， OK， 我覺得呢個都 OK 嘅，係咪先？咁try theme 啦，咁佢就會自己加落你間鋪頭度噶啦。OK， 咁你見到佢而家加緊啦，咁轉頭咧我就翻嚟，同一時間咧俾你哋知，呢度就係你所有入嚟嘅訂單，暫時乜嘢都唔使搞。之後啦，呢度就係產品啦，產品我一陣間會做俾你睇咩啦？我而家直情加件新產品，我唔想教你哋點樣可以用 product sourcing app， 即係話咩 CJ dropshipping 啊，乜嘢其他嘅系統啊。我唔想教住，因為我想教淨係點樣做好個網站。點解咁講啊？每個人嘅產品同埋佢供應商未必一樣嘅，咁所以我唔想 set 死晒所有人咧都用同一個方法攞產品。咁遲啲咧，我再拍一段咧係點樣可以連結到唔同嘅渠道。OK， 呢度咧就係講客戶啦。你到時有客戶就可以包落嚟啦。多數全部新開始嘅咧就唔會有客戶嘅。其他咧就包括一啲嘅 discount 啦，一啲嘅嚟緊咧你想擺上去嘅內容啦、市場啦。你嘅財務啦，同埋一啲嘅你而家嘅網站狀況，你見到而家係乜嘢流量都冇，啱啱開始做嘅啫，得唔得？咁仲有啦，就係 setting 啦 ，setting 呢度都好重要啦。可能好多人好多唔同問題，我就冇可能一次過教晒所有 setting， 但好快 go over 啦。第一樣嘢啦，你揀咗你自己國家啦 ，market 嘅時候，雖然佢揀咗香港啦 ，dollars 啦，你可以喺呢個 market 度改唔同嘅市場，收唔同嘅國家嘅錢嘅。咁呢度會再去改啦，你見到可以 change store currency 啦，即係譬如我自己中意收美金嘅，因為始終國際市場。OK， 咁就咁啦。OK， 咁變咗我而家就收美金啦，咁全部就會美金入嚟再去改噶啦。咁呢啲只不過係 determine customer settings， 即係咁個 kilogram 一定係 metric unit 啦。咁如果你想改市場，我陣間都會 go over 喺 market 嗰度撳出嚟噶。但係如果你呢度撳落去咧，你可以見到啦，我除咗香港啦，我可以繼續 create 唔同嘅 market。咁 create 唔同嘅 market 係我嚟做乜啊？純粹每個市場可以有佢自己嘅貨幣啦，有自己嘅產品啦，有自己嘅 language 啦，
同埋有自己嘅網店嘅啫，冇分別㗎。我哋可以揀全部嘢都係唔同嘅 currency，即係話如果我喺大陸或者我喺美國，我喺香港，佢入到嚟嘅時候，第一會見到咩運費，第二會見到乜嘢嘅 currency，display currency。OK， 咁呢度係可以喺呢度撳翻嘅。好啦，我翻去 settings 啦。咁第二樣嘢就係計劃啦，可能好多人都會問我揀咩計劃啊？首先一開始你有3日你係夠你砌晒你個網站嘅。如果唔係咧，我會建議揀最基本嘅計劃就 OK 啦，得唔得？好啦，跟住咧就你會見到啦，可以有 subscription 同有個 app 啦，大家陣間唔搞啦。咁仲有咧就 billing 啦，咁 billing 咧就係到時咧你有咩收費啊，全部嘢都喺呢度啦，就會呢個 Shopify 會收呢個錢。User 暫時唔使理，我得一個戶口嘅啫。之後咧再睇下你想用咩戶口啦。Payment 啦 ，OK， 記住一定係要 set up 呢個，千祈唔好 set up PayPal 啊！我唔建議大家用 PayPal， 因為用翻去 Shopify Payment。所以你 set up 呢件事，我今日就唔會 show 啦，因為呢啲好基本嘅後台啊，好多人就問我使唔使生一個生意啊？嗱，而家答晒你啦，係唔使嘅，因為而家你可以用個人名義去做，需唔需要有個 Register Hong Kong Government 啊？係唔需要嘅，平台都同你講唔使嘅時候咧，係唔係教嗰啲犯法嘢 ？OK？係真係可以嘅，你只不過撳 next， 打你個名，打你個身份證號碼，如此類推就搞掂啦。咁我呢度咧就唔 show 俾大家睇啦，自己去搞啦。check out 啦 ，check out 只不過係我有啲乜嘢需要from 我嘅客戶咧，咁我正常嚟講咧就一定係要我中意有2個名啦 ，OK，company 嘅名唔使啦 ，address 係 optional 啦 ，shipping address 係我自己係 required 嘅，因為到時電話號碼咧係好有用嘅，無論佢揾唔到佢又好。順豐寄唔到嘢又好，或者 UPS 寄唔到又好，好重要啊！咁呢度你可以決定 email 或者 SMS 啦。咁如果一開始我建議都可以 check 咗先啦，因為我哋唔會用 Klaviyo 啦，或者用一個比較辛苦啲嘅系統啦。OK， 好，咁我呢度繼續 save 啦。咁其實呢個 setting 咧已經做好咗啦。咁多數咧customer contact method 咧，我亦都會 set phone number or email 啦。如果你想簡單啲，一開始你唔想搞咁多，你咪 email 咯，都冇乜所謂嘅，得唔得？好啦，跟住 customer account 啦，呢度冇乜特別啦，只不過係俾到啲咩佢啦，佢啲自動 set 嘅，你跟翻自動 set 就 OK 啦。shipping 嘅 delivery 啦，一樣啦，頭先你要 set up 一個 market 啦 ，OK， 你可以撳 set up 啦，跟住你會見到 doesn't offer delivery，咁我呢度就可以開始計運費啦。譬如呢度幾多錢，你見到啦，我可以要買夠100蚊嘅話，咁就唔使錢啦，或者係唔係咧都要10蚊運費嘅 ，OK。咁其實呢個都係 set 咗啦，只不過呢個 radius 可能叫100K 人，佢哋叫 local delivery。咁呢個你可以自己去 set 嘅，中文版本好簡單，呢個都唔難。同埋有啲乜嘢問題咧？除咗你問我，有一個方法係仲比我更加好嘅，就係應該叫做 Shopify Magic 啦。但係而家呢一度咧暫時冇，因為你要 sign up 咗先有嘅。佢會有個公仔喺度，你問佢或者佢哋嘅 service centre 咧，所有問題都答得到嘅。佢會。亦都有咩好咧？佢會俾晒啲連結你啊！你有啲咩問題可以直接撳晒。好啦，繼續落去啦。咁就shipping delivery 啦 ，taxes and duties 啦。OK， 呢度你自己再去 set up 每一個國家嘅稅務啦。例如香港manual 啦，Australia 啦，其實都佢自己 set up 晒啦，得唔得？如果你真係想再改，你可以自己入去改嘅，即係佢會收一個 basic tax 嘅。OK， 咁我建議咧，短期嚟講咧，唔好搞咁多先，起碼你有咗啲單，你先再考慮點樣收佢啲其他嘅 taxes。咁好多學生都會問咁我啲 tax 點樣交啊？唔緊要嘅，當你寄件運費過去或者寄件產品過去咧，嗰個國家嘅 custom 就會收噶啦，得唔得 ？OK， 好啦，仲有 domain 啦 ，domain 咧你會見到咧，一開始咧有 Shopify 呢度啦。OK， 咁我建議咧，大家都可以買一個新嘅 domain 啦，呢個就係你嘅 domain 名啦，得唔得？咁你想買咩都得嘅，到時你再決定啦。呢個就係唔係超級重要，但係我亦都唔想當你去購人哋去你個網站嘅時候，係就咁打住呢個咁嘅網址就唔係幾好啦。呢個網址係可以改嘅 ，OK， 改俾你睇，叫做有咩好名咧？我叫 Pixel 啦 ，Pixel 可能唔得啦，俾人攞咗叫 Pixel Cow 睇得唔得啊？咁就 Pixel Cow 啦。咁即係話所有人打呢個 Pixel Cow 就嚟到我呢個咁嘅網站啦。咁但係當然啦，後面有個 dot my Shopify。咁如果想冇 dot my Shopify，你只需要撳 connect existing 啦。如果你本身已經有個 domain 啦，如果冇嘅，你撳 buy domain，佢成抽同你做晒嘅。OK， 一個掣做晒。咁我就唔再講咁多啦。OK， 即係譬如你見到啦，你可以改個名嘅。我唔知你哋叫咩，譬如叫 Cow Clothing，我當啦 .com。希望冇啦。
嗱，係可以買啦，$16一年啫。咁你直接撳個 buy 字就完成啦，得唔得？好簡單嘅啫。好啦，跟住再 custom event 咧，呢度暫時唔使理啦 ，notification 都唔使理啦，只不過有張單嘅時候入嚟啦。短期嚟講，我都建議大家日日都喺度呢度睇啦。咁最後啦就係一啲 policies 嘅嘢啦。OK，呢啲 policies 係要加嘅。咁到時佢本身已經係你見到自動已經做咗啲嘢噶啦。你睇自動已經打晒喺度。如果你想改咧，你可以改。否則嘅話咧，佢係一個好 standard 嘅 template。咁我建議大家新手嘅時候就唔使太擔心呢件事嘅。OK， 好，去到呢度有冇問題先？如果個 chat room 冇問題咧，咁我就會繼續噶啦。我睇一睇先。好，係冇問題嘅，得，好 ，OK， 好啦，咁咧我就繼續做個網站啦，OK，其實佢都教埋你啦，好簡單 ，literally 有兩個方法，呢個亦都叫做 Shopify Magic，OK，亦都係加產品啦，唔好同我講有藉口唔識做網站啦。第一，你可以加產品；第二，佢可以自己 design 一個 store，例如係咩咧 ？I am selling hiking backpack. Give me a website for mountain equipment。咁呢度係咩咧？一個就係用 AI 佢幫你設計你個網站，得唔得？咁咧，你會見到咧，而家幫你設計緊噶啦。Base on 我頭先打，我想買行山嘅書包，幫我整個網站，見到已經出咗嚟啦。OK， 好簡單嘅啫 ，New demo 2分鐘搞掂咗啦，喺你眼前，呢個已經係啦，夠唔夠靚啊？大家 OK， 我覺得夠靚嘅，我覺得夠靚嘅。好啦 ，try theme。咁因為我未買啦，咁所以變咗咧，一定係要打密碼咧，先可以開到呢個網站嘅。OK，咁所以佢一定要我改1、2、3、4啦。OK，俾自己試下玩下啫。咁即係話，如果我而家去到pixelcow.myshopify 咧，正常嚟講咧係可以開到我個網站噶啦，已經。睇下先啊，等陣。View your stores。OK， 嗱，見唔見到？即係如果你哋要打呢條 link 咧，我而家喺你面前用咗20分鐘，已經做完一個網站啦，仲係 tailor made 嘅，出面揾唔到嘅。我已經用咗 AI，你見到係2個掣做完，所以唔係話好複雜。咁我要改嘅只不過啲字體啦，係嘛？我再可能想改係呢啲嘢啦，我再可能想改一幅關事嘅圖片啦。OK， 可能我想改下啲產品啦。OK， 我仲想改下啲圖片，其實就咁簡單。咁圖片大家都識揾啦。但係我想講嘅就係我喺2分鐘裏面已經做到一個網站，得唔得？好，咁咧我就翻去呢度咧，俾大家睇一睇我點樣再 upload。我 actually 我改一改呢個網站俾你哋睇下啦先啦。嗱，我就入到嚟呢度啦，逐個部分都有教噶啦。OK，英文唔好要開回放。OK， 唔緊要，你再翻去睇啦。By the way 咧 ，Shopify 係有中文嘅。OK。咁因為我一開始都問下睇下大家有冇想用英文定中文啦，咁大家冇反對，我就繼續用英文。Website maintained by Shopify and Keys 係啱 ，Shopify 會 take care 所有 maintenance 嘅。咁所以點解會咁重要？有個叫做 Shopify Magic 咧，就係佢哋嘅 AI 系統。以後有咩問題你都可以問佢嘅。OK， 咁佢呢個叫 Shopify Magic 啦，係呢一個公仔。得唔得？呢個公仔，到時你俾咗錢咧，你就會見到噶啦。咁其實咧係所有問題你都可以問佢嘅，包括客服啊、網站落咗嚟啊，有咩問題？基本上咧，全球咧好多人咧一日做成億數咧都冇諗過嘅。咁你嗰個幾萬蚊嘅網站唔會有問題。好，翻嚟啦，設計翻呢個網站先。好啦，我設計翻個網站，我哋分咩？呢個係 banner，呢個 hero 係嘛？譬如呢隻字我覺得唔靚嘅，咪 delete 咗佢咯。而家咪成個 clean 咗咯，係咪？譬如呢度。我就 hiking bag 或 bestseller，OK， 即係呢個最好賣嘅產品1、2、3、4，OK， 咁有啲人話其實最後一件產品嘅冇問題，咁我咪將呢度減少有幾多件產品咯。譬如佢呢度係揀咗 product count 8嘅，我揀1又得，係咪？咁1點解咁得啊？因為呢度又可以揀1，咁你咪賣1件產品咯。
好簡單㗎咋，即係拉來拉去。咁呢度咧，我冇得教你，因為睇下你想點樣做啦，同埋點樣用。嗱，兩件產品咪咁咯，好靚嘅其實成件事。Product card 二，OK。跟住咧，記住啦，睇翻 mobile 係點樣出嚟。我譬如 mobile，我想一個 column 嘅，係咪又高級咗咯？OK，我今日咧唔係教大家做 branding 啊，我純粹教點樣去用呢個網站，同埋點樣去砌你自己嘅網站，同埋想俾你見到咧，成件事咧係好簡單嘅，得唔得？譬如我想拉到角落嘅，咁咪靚啲咯。OK，已經有晒，所有嘢都唔使錢嘅，所以人哋話哦，收你幾千蚊做個網站，真係今時唔使嘅。OK，我想教你點樣用唔使錢去做到成個網站。咁其實咧，譬如你見到話好多嘢可以加，啱啊，就咁 add 個 section，你就可以加，即係譬如我想再加多幅圖嘅，咁咪加咗喺下面咯。咁呢張圖我可以揀咩圖咧？我都唔知有咩圖揀，求其啦。OK，完成啦，就係咁簡單啦，真係好快嘅。咁當然啦，你想揀咩圖，一定要靠自己啦。OK，好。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呢個網站咧已經完成噶啦。即係譬如我亦都可以有個 header 啦，亦都可以睇到大。如果成個laptop 係點啦，電話係點啦，我 logo 我可以變啦，係咪？咁 logo 到時再改啦，冇問題嘅。我有 bestseller 啦。咁設計還設計啊，設計唔關網站事，因為網站我教咗你個廊，主要係想教你個廊。譬如我啲字係點打啦，我呢度可咪可以改大細咧？係咪？呢度可以全部改大細啦。咁再入嚟，我哋可以撳 settings 啦。你見到 logo 係可以要改 logo 啦。譬如呢度冇 logo 咧，冇嘅，我求其咧就呢個係我哋嘅 logo 啦，係咪？咁變咗咧拉上去，應該呢個就係我哋洗 logo 啦，見唔見到？咁所以 logo 咧就可以再改啦。favicon 咧，你亦都可以再加 favicon 啦。咁 favicon 係咩咧？favicon 就係你見到呢個綠色公仔啊，呢度冇公仔個圓定地圖啊。OK，呢個就係我哋嘅 favicon 啦。因為呢張圖應該好大，但係一陣間會見到，當我再 relogo 嘅時候。好啦，跟住顏色啦，你成個網站嘅顏色係點啊？你成個 layout 係點啊？嗱，譬如我已經揀咗大部分係 Scheme 1嘅時候，你見到主要就係黑白、黑白、黑白啦。文字上有啲咩可以改咧？我想唔同嘅 font 喎，係咪？可能我再講，我想呢個 font。OK，咁啦，你見到開始變啦，我就 select 啦。OK，其實就係咁簡單啦，全部嘅 settings 咧都會喺晒呢度噶啦。OK，咁你哋到時可以再睇翻中文版本啦，逐個去撳啦，逐個去玩啦。但係其實都係好簡單嘅啫。OK，咁跟住佢有晒全部 collection pages 噶啦，即係話我嗱見到佢打開出嚟幾靚，成個網站好似抌咗十幾廿萬去搞，以前呢搞個網站真係要十幾萬嘅。好啦，我再撳入 catalog 啦，你會見到我有唔同嘅產品啦。OK，去到呢度你會見到我呢度又唔同咗咯，因為佢呢度咧有佢自己嘅 setting，即係每一頁有自己嘅 setting 嘅，得唔得？咁變咗我呢度可以想改啲咩咧？我全部都可以改啦。咁包括可能一啲價錢啦。我譬如我覺得我 product page 要嘅，係咪？我亦都想 show card item 嘅，咁可能我就想 save 晒呢啲啦。咁呢啲可能我想有 filter 嘅，我咪加咯。冇我咪唔加咯。跟住我再撳落件產品，好似我瀏覽緊嘅網站，你會見到啦。OK，成件事出晒嚟，非常之靚。咁你會見到喂爭咁啲嘢啊，係啊，爭咁啲 description 啊 product description 啊，點解？因為我裏面都未加產品，呢個只不過 demo，咁你哋只係換咗張相咧，其實已經成功噶啦。product recommendation 啦，你見到啦，即係可能你買呢件產品啦，有啲咩你要買 also like 啦，咁呢度可以再加 sessions 嘅。OK，例如你想加字又得，你想加圖又得，你想 shop by collection 又得，你想加咩都得嘅。OK，冇問題嘅，呢個可以自己玩。咁點解冇一個 set 死嘅方法咧？因為每件產品每個想買嘅方法都唔同。我建議你哋擺起碼10個鐘入嚟去砌先，砌完啦，執到靚啦，你再揾我去 check 係冇問題。OK，我睇下個 check 會唔會有冇問題先。Set the site layout for electronic devices automatically here。係嗱 ，desktop、mobile、full screen。OK，咁佢點樣做啊？你會見到頭先我做俾你睇啊。譬如我 go back to home page， 例如呢張相，見唔見到呢度 mobile media？OK，你想 mobile 係點咧？你想搭埋佢一齊啊？定係你想有個 custom 嘅第二張圖啦？譬如你會見到我俾一個好例子你睇啦。好多人問啊，咁點啊？當我去到電話嘅時候就係咁，當我去到電腦嘅時候就係咁，得唔得？OK，我而家就俾咗你睇啦，已經 save。OK，亦都可以加圖片，得唔得？非常之簡單。
所有嘢都係系列呢啲全部都係。OK，你會見到有得揀就有得揀，冇得揀就冇得揀。如果冇得揀嘅話咧，佢因為自動化咗啦，見到啦。喺呢一度咧，頭先都有揀過我哋一齊，因為咧我而家跳咗落去呢個 size，你可以見到呢個 feature collection grid mobile columns 已經有 mobile 啦，mobile 一定二咧，去翻呢度睇俾你睇啦。嗱，二一 ，OK 就係執網站嘅嘢啦，全部都係執網站嘅。可能我啲 padding 唔中意，你咪較大啲、較細啲咯。OK 呢個就將件事褪咗上去啦，見唔見到 bestseller 同呢張圖 ？OK 好近啦。呢度拉翻出嚟。OK，咁成個網站咧已經喺你眼前咧用咗20分鐘砌好啦。而家爭嘅咧係圖片，咁圖片可以好多方法揾，你可能去 Pinterest 啦，我就唔特別去教咁多嘢啦，暫時，因為我想 focus 落去點樣做網站圖片，我相信大家都識揾嘅。OK，你去 Google 睇圖片又得，或者邊度睇圖片又得，你去呢度揾圖片又得。咁啊，我睇下 Explore 可唔可以啦，我當係 backpack。再加上我都有教大家用 AI 去做內容。OK，backpack website banner， 佢要有 login 啦。OK，咁可能我覺得呢張圖靚嘅，咪攞落嚟咯，再用 AI 執一執咯。OK，呢個再下一樣嘢再講。好啦，講翻產品啦，因為產品都好重要嘅。OK，產品喺邊咧？產品喺呢度啊！記住頭先網站唔係改產品，你見到全部產品喺度。我甚至頭先一個 AI 已經佢幫我搞掂晒呢啲產品。產品我撳落去嘅時候有幾樣嘢要注意啦，產品嘅名啦 ，OK， 產品嘅內容啦，你見到我可以用翻 AI 啦 ，Give me a description for bike helmets，OK， 完成 ，hit， 佢就係英文都唔使識幾隻嘅，可能係 black，OK，save。好啦，咁 active 即係話可以買得啦。跟住 sales channel， 因為而家暫時你得一個 sales channel 啦，所以唔使理佢啦。OK， banner 呢度唔使打 banner 啦，除非你想打 banner 啦。我建議大家都唔打 banner 嘅。佢呢度一定要有個 banner， 由得佢咯。OK， 咁幾多錢咯？係咪？咁係你嘅貨存咯，全部有齊晒啦。OK， 你嘅重量啦，到時如果你要寄貨，直情已經有齊晒啦。OK， 跟住你成個網站啦，咁你記住呢度咧，我會改一改啦，因為佢一開始咧用咗 Sport Group Example Product 4，咁我呢度只需要 delete 佢，佢就自己會更新最新嘅一條網站連結，裏面有埋 Meta Description， 有埋 Page Title。OK， 我唯一最好做好少少就係將呢個大加嘅啫。OK， 咁跟住譬如你想加圖片咪照加圖片咯，好簡單嘅啫，得唔得？咁跟住佢呢個 categories 啦，你可以 suggest 啦，冇乜所謂啦。咁你要記住，其實就係咁簡單，冇嘢可以加。咁你話我想再加其他唔同 variant 得唔得啊？梗係得啦。即係譬如話，我同一個裏邊可唔可以有唔同嘅尺寸、唔同顏色，一撳彈晒出嚟啦。唔同 size、唔同歲數、唔同顏色。我其實揀一個顏色，譬如佢呢個係 color， 我加個金色，我再加個綠色。OK，sorry grey， 我再加個綠色。done save。OK。save 完之後咧，我可以俾個 preview 你睇。嗱，呢個網站有灰色啦、綠色啦、金色。點解冇貨？因為點解買唔到？因為我教咗冇貨啊嘛。咁當你有存貨嘅時候，咪打翻個貨嘅數量。其實就咁簡單啦。跟住去翻主頁網站，其實真係唔差咯個網站。OK， 咁我哋呢啲只不過要轉翻啲點樣轉啊？頭先之前都教過用 AI 啦，無論你係中文轉英文又好，英文轉英文又好，英文再轉多啲英文又好，冇乜所謂嘅。OK， 譬如我撳 shop 啦，佢啲掣全部已經搞掂晒噶啦。譬如好啦，譬如呢啲掣你哋唔識撳嘅，我教一教你哋啦，可以點樣樣啦？譬如你可以去 online store 啦。OK， 跟住再 add a theme 啦。好啦，跟住去到呢度，你見到個 shop 啦，呢個掣啦 ，button 啦。可以揀連去邊度啦？你可以連去一個系列，你可以連去單件產品，你可以連去一個頁面，全部都可以。譬如你 shop 啦，你唔中意，你咪叫 buy now 咯，係嘛？好簡單嘅啫，咁樣其實已經完成咗啦。OK， 好，去到呢度有冇人有問題先？睇下先。Can have link soon for replay 嗱，我都頭先一開始講咗啦，我會盡量將呢擺上去，因為呢個都所有係額外咧，咁變咗可能我哋條 team 咧，第一我而家都諗緊係應該擺喺 bonus 啊，擺喺 Q&A 啊，定係擺翻落去課程。
你哋有冇建議？即係每次我拍完之後，係咪擺 Q&A 一、Q&A 二、Q&A 三咧？咁我驚啲學生可能唔知嗰個係講啲乜。咁啊，所以我而家都喺度諗緊嘅。咁所以唔好介意，大家可能需要啲時間，可能我會將呢個掹翻出嚟，擺翻落去如何做網站咁樣樣。咁我睇下助手到時可唔可以 upload 翻，或者譬如講翻我哋邊度係做網站。我想問個網站有冇人仲有問題嘅？係唔清晰，因為我都行得幾快。但我想俾一個感覺你就係、我哋1點半開始，而家係2點04分，用咗5分鐘等人，用咗5分鐘講其他嘢。基本上我20分鐘搞掂咗成個網站，你哋係冇藉口1個半鐘搞唔到嘅網站嘅。而且你會見到爭嘅係咩？去到呢度你就會爭好多嘢，例如咁我個網站裡面呢度寫啲咩文字係咪啊？OK，跟住我擺咩產品係咪啊？跟住你會點啊？翻去第一步咯。咁我就問，咁你做咩產品咧？客戶定位係咩咧？圖片喺邊咧？咁所以當你冇準備到嘅時候，你翻去咧冇問題嘅，你咪嘥咗頭3日嘅免費網站啦，跟住頭3個月都係用1蚊啦。咁如果你冇準備嘅，咁你咪嘥翻嗰3個月嘅時間，又翻去做產品咯。我想大家係點咧？點解會將大家嘅速度減慢，將時間去做好產品咧？就係當你做好產品嘅時候咧，你一上去咧唔使3個星期，你就會見到你第一張單。但係如果你做好唔好產品，你咪好玩啦。係啊，翻到呢度，咁我打咩？我而家都喺度諗緊打咩咧？啱嘛？咁你唔知，咁就死啦。啱唔啱啊？佢話 dedicated explore 係嘛？呢度亦都係要叫你打，咁你 rephrase 啲咩啦？呢個有晒 AI 噶啦。即係譬如我係話，I am selling this hiking bag is very nice，係咪？咁你都唔知講乜，你都唔知客戶痛點係啲乜，可能係呢個係 waterproof 咧，係咪？防水嘅。For every day 嘅 going to work or hiking 係嘛？咁呢啲咪係你自己嘅客戶痛點，你嘅利基市場做得好唔好？跟住你再撳一撳，跟住再佢 rephrase whatever right hiking bag that is waterproof hiking 係 OK 完成啦。咁而家有個 shop now 啦，又靚仔啲啦。佢就呢度可能你見唔見到呢啲位好闊啊，咁咪減少佢咯，係咪？好簡單啫嘛，呢啲嘢得唔得？咁呢啲嘢咧就自己慢慢去玩啦。但係你會見到我頭先好簡單，用幾個掣已經做到一個好靚嘅網站，所以唔係好多嘢執，你只不過要改圖片，就係咁簡單。咁所以啲人其實呢個係做得核突啲嘅呢個 logo，whatever。呢啲唔重要，我覺得 logo 你哋到時去做啦。即係譬如你哋唔識做 logo，你咪上網站 search logo generator 咯。咁Shopify 都有嘅。OK，譬如我呢個叫做 Pixel Cow 係嘛？我都唔記得叫乜啦。Start designing， 跟住我呢度賣咩嘅咧？我呢度賣 accessories， 我當 clothing 啦，因為我想sporty 算啦。OK，已經有 logo 噶啦。唔使諗咁多，真心係嘛？求其就呢個 logo 咯，或者呢個 logo 咯。OK，咁所以變咗呢度全部都唔使錢嘅。可能我呢度係 sport and recreation 嘅，可能出啦個 logo 又唔同啦。呢個 logo 搞掂啦，呢個 logo 又搞掂啦，呢個 logo 又搞掂啦。唔可以話呢個 logo 係完美，但係足夠你哋去開始。你睇呢啲咁嘅完全足夠你哋去開始，係嘛？就算我呢度賣個網球拍啊，我就攞呢個。已經行得啦，全黑色嘅網球拍已經係個利基市場啦。只不過呢度要講翻有啲咩內容啫嘛，有啲咩內容我咪翻去頭先俾你睇啦。呢 page product，let's say tennis racket，OK，例如嗱，我I don't want to log in but let me see，睇下先啊。例如 I want to sell a black tennis racket. Okay. Please give me a niche market and product description. 我英文都打錯嘅，睇佢嘔出嚟啦。OK。咁當佢嘔緊佢出嚟嘅時候，去翻呢度啦。我轉頭咧就會擺喺呢度啦。OK。Black tennis racket，完全係用緊呢度去做，完全冇問題。
嗱，咁啊佢又講啦，其實你可以點啦，可以 collaborate 啦，可以你個 product 應該點啦，OK，跟住嗱佢又俾咗嗱佢俾埋個名我添啊，型啊，我中意呢個名 Shadow Strike， 唔使自己諗多咗，OK，跟住佢就講咩咧 ？A masterpiece，哦 perfect， 完成。A masterpiece of modern craft players who demand styles without sacrifice performance. Premium carbon fiber，咁啊到時再去揾咯，呢件產品冇所謂嘅。OK，review 完成，得啦。OK，已經有件網球拍啦，講咗你啲咩嘢啦。咁當然啦，你都可以再加嘢落去嘅。咁加嘢落去咧，我有幾個方案啦。第一，你可以抄下 I don't know Prince Tennis。即係抄翻你一啲對標嘅網站，哇！真係好似啊，爭張相嘅咋，講真，你見唔見到啊？OK，撳落去嗱，佢仲核突過我呢個網站，人哋呢個品牌都好鬼大噶啦。我講 tennis rackets，冇弊啦。OK，好，撳落去。OK，佢仲複雜過我，仲核突過我。OK，係爭呢啲咁嘅 kitty color 嘢嘅啫。OK， 頭先已經做咗啦 ，specification 你亦都可以到時再抄落去，跟住去加多條片，跟住下面嘅 recommendation product 已經有啦，得唔得 ？OK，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做到呢度咧，已經係差唔多。去到呢度有冇問題先？覺唔覺得呢個網站易做？定係你覺得仲爭緊嘢？因為我唔知大家嘅心即係諗法去到邊。但我想講，我真係已經唔使諗名喺你面前。用咗9個字 ，OK， 諗唔使諗名，唔使諗產品嘅內容，唔使諗網站，全部做晒，係爭幅相啫。我真係爭幅相，跟住全部做晒，甚至相一開始都俾埋我。咁要 connect 你咪 connect 咯，一開始你咪唔使 connect 咯，係咪 contact 又得 ，contact page 都俾埋你啦 ，catalog 又俾埋你啦 ，home 又俾埋你啦 ，OK， 咁呢度只不過要轉翻個 tennis 嘅相啫嘛。咁如果我又要做表演俾你睇啦 ，OK， 我表演下俾你睇。唔得，我要 log in 啊。anyways， 即係嗰度係想講咩咧？用 AI 去做圖，咁你咪 AI 就話我打翻呢件事落去，做翻個 banner，咁佢咪可以俾翻呢張圖我咯。即係好簡單做呢啲嘢，但係呢個係做圖，但係講做網站嘅有冇人仲係唔清晰嘅？我頭先所有嘅 setting 都 go through 咗啦，所有嘅網站嘅方法都做咗俾你睇啦，domain 都做咗俾你睇啦。OK， 嗱，見唔見到？跟住 add product。佢教晒你，咁呢度你可以全部再做改晒啦。咁我可能講多一樣嘢就係 general 睇呢度係咪可以改語言先？我真係好耐冇用過中文，所以唔係好熟。可能語言喺呢度改。anyways， 你哋到時再睇下點樣去改語言啦。可能你 Shopify 嘅時候入去已經可以改語言啦。呢度 Chinese。簡體又得，繁體又得 ，whatever 啦。OK， 繁體先。OK，refresh Chinese please。OK， 完成，係啦。OK， 我再用中文做多次俾你睇啦，得唔得？第一樣嘢就係嗱網首頁啦，訂單啦，訂單唔使解釋啦，產品啦唔使解釋啦，頭先講咗啦。呢件產品裏面有幾多庫存啦？好簡單，撳落去就得噶啦。咩已承諾啊，不供貨啊，我覺得大家都唔使再了解太多。如果想了解咧，撳去就得噶啦。OK， 我唔喺度再去定義一啲好基本嘅嘢啦。採購訂單唔講，轉移存貨都唔講，禮品卡唔講住，因為未到呢個階段啦。顧客冇乜特別啦，到時有顧客申請就會喺度啦。行銷唔使搞，折扣理想就擺喺度。內容就係其實頭先啲圖片嘅啫，亦都唔使諗太多嘅。頭先譬如你應該有啲圖片就喺度啦。財務冇特別，分析就可以見到晒嗱。而家分析應該有啲數據喺度嘅，因為我去個網站你見到啦。頭先已經有人嚟緊啦，因為我自己喺你嚟緊啊嘛。OK， 好啦，跟住就係新增程式，就係如果你想有啲乜嘢特別嘅application， 你都可以撳落呢度啦。你可以 App Store 啦。咁呢個到時再深入啲，即係譬如你想加嗰啲咩 CJ Dropshipping 啊、Click Color 啊。其實就喺度啦 ，OK， 遲啲再教，但係唔係最重要嘅 ，OK， 好啦，咁之後咧就係去翻
呢度嘅設定啦，設定頭先都 go through 一次啦。OK， 方案啊、帳單啊、使用者啊、付款啊，其實運送同配送啊，全部嘢都喺晒度啊，有晒中文嘅，有晒中文你可以去睇嘅，唔識你咪去撳咯。咁之後頭先用咗咩咧？去網站、網路電商、主題、編輯、主題背景、主題就係翻呢度啦。OK， 全部都有噶啦，有晒中文咯。你頭先問啊，唔識睇啊？應該我中文唔係好叻啊，但係有齊晒你要嘅嘢噶啦。係啦，譬如多媒體啊，行動媒體就即係 mobile 啦。OK， 行動媒體即係 mobile 啦，所以你見到呢度啦。咁咪慢慢執咯。跟住譬如我想加減得唔得啊？得，撳落去。你唔要呢個嘅話，去呢度。當你撳等陣啊，嗱喺到呢度啦，你可以選擇移除，見唔見到？好啦，咁就冇咗噶咯。OK， 你可以選擇將呢個拉上去，係咪？或者將呢個拉到上頂，嗱個網站又唔同咗啦。其實都係好簡單，拉來拉去。如果拉來拉去都唔識咧，咁啊真係幾大鑊。OK， 咁啊，跟住你想增加嘅嘢，可能譬如你唔小心頭先 delete 咗嘢，你咪呢度再加翻咯。譬如我想加翻呢樣嘢 ，OK， 咁佢已經可以加呢啲嘢噶。譬如我想加 collection， 咁 collection 你點樣加咧？咁就佢自己揀一個清單啦。OK， 佢揀呢個，嗱咪彈咗出嚟咯，成個系統系列得唔得？好簡單嘅啫。OK， 跟住儲存，跟住你係爭俾錢，即係1蚊一個月美金，跟住你就可以，其實已經可以有人嚟，跟住你已經可以搵得錢。係要爭 connect 去 Facebook，connect 嘅 Facebook 我已經有教學噶啦，但係我會講多次啊呢度，唉，俾埋你哋啦，加落去，撳個掣 ，install 安裝完成，就係咁簡單，真係1個鐘都唔使用晒你哋想學嘅嘢啦。有冇問題？我睇下有冇啲。Should I add the bank to pay out? Yes， 啱啊，梗係加 banking 啦。呢度好簡單，我加先啊，設定應該係因為中文我唔係好特別叻呢度。OK， 當你撳完呢度咧，佢就會問你銀行嘅嘢噶啦。我睇下可唔可以求其打落去啦。199 never。我唔知。Anyways， I don't know HSBC。OK，whatever。OK， 當你撳下一步嘅時候咧，佢可能要認嗱客戶對銀行資料啦。OK， 跟住你就可以打個人銀行嘅資料啦。你上傳你嘅住家證明啦、身份證證明啦。OK， 跟住下一步就再提交驗證啦。OK。呢度就係會加你自己個人，因為你揀咗個人嘅話咧，就係個人嘅銀行戶口。如果你揀咗公司咧，就公司嘅個人戶口啦，得唔得？即係公司嘅戶口啦 ，sorry。咁就喺頭先我呢一度 show 俾你睇。如果個人未註冊，中文都有得你講 ，OK 得唔得？仲有冇問題先？應該今日咧所有喺 Q&A 嘅問題咧，我都答咗大部分噶啦。咁或者係一啲網店嘅，都其實關於網店啦。同埋啲廣告嘅嘢我都答咗，有咩問題先？有冇問題？清唔清楚？有冇幫助？對於大家呢個Q&A session， 其實今日都12人，係嘛？做網站一步一步嚟 ，OK？ 所以上個 Q&A 教咗講產品，今個 Q&A 教咗做網店。你哋淨係做呢兩樣嘢，再加可能下個星期講廣告，其實你哋應該已經2個3個星期搵到錢。而你見到嘅，我上次用咗1個鐘俾你睇點樣搵你嘅市場，今日用1個鐘俾你睇點樣做網站。當然我有經歷，所以我用2個鐘已經開到一個新嘅網店。咁變咗俾你哋知道，其實呢件事冇你哋想象中咁難，係非常非常非常之簡單。OK， 尤其是而家有 AI， 我做多次俾你睇。如果你話我想做 skin care 嘅，我想做 pet shop 嘅 ，OK， 冇藉口啦，今時今日去翻呢度係嘛？呢度就係本身我又可以編輯過，又去再叫佢再 AI 再 generate 多一個出嚟啫嘛。即係我哋頭先都係呢度咯。OK，I have a pet shop for pet toys。OK， 俾你睇下咯。而家用緊幾秒，5、6、7、
8、9、10、11、12、13、14、15，係太耐啦。OK，但係我想講嘅意思咧 ，OK， 30秒完成，爭圖片，同意嘅俾個心心我，覺得做網店簡單嘅繼續俾個心心我。OK， 我喺你面前做咗一個行山背囊或者係一個買貓嘅用品嘅網店，好快好簡單。OK， 佢做埋電話得唔得？你俾30秒佢得唔得先？好靚噶啦，靚過啲大網站啦，係嘛？我求其嚟睇香港啲人點樣做網站咧，就係 Pet Toys Hong Kong。嗱，最大啦呢啲得唔得？呢啲應該大網站嚟噶啦，應該搵到錢噶啦，係咪先？撳落去幾核突？我覺得好亂啊！我睇完又覺得亂又核突啦，係嘛？頭先我做完成個網站係咪又核突啦？係咪？即係人哋都做到，基本上我哋呢個網站哇幾核突！你睇呢啲相幾核突 ？AI 到飛起，係嘛？呢啲就係產品嘅啫，產品啲圖片嚟嘅啫，供應商攞嘅啫，都冇嘢好講。你見到啲圖片大同細都唔啱嘅，價錢69.7咁核突，係嘛？咁你睇我呢個網站頭先啱啱都做咗俾你睇啦，幾靚啊！電腦幾靚，係爭相啫嘛。我已經追到人哋抌10幾20萬嘅進度。OK， 如果冇問題咧，今個星期嘅 Q&A 就會完啦。咁但係我想講嘅咧就係，我由冇 email 開始，冇戶口開始 ，Shopify 未有賬戶開始，未有產品，未有 description， 未有諗法，未有內容，乜嘢都冇，我已經做到個網站。之餘俾到啲 idea 你，到時你呢張圖你咪改一改咯，貓有上面玩具你咪再改一改咯，同埋你改去你嗰件產品咯，去翻供應商攞翻張圖咯，唔使教啦。你譬如1688咁樣樣。OK， 最後啦，1688，即係我唔係教啱嘅方法，我純粹講點樣好快去做到。我去1688，哎呀 ，anyways， 睇下先啊 ，Pet Toy Supplier，Let's see，OK， 佢呢度都係唔知係咪 Supplier 嚟嘅，1688，因為而家好多產品咧，其實真係咧。已經可唔可以唔晒啦？有冇人唔識可以？我覺得太煩。但係你哋明我講咩啦？即係譬如呢度嗱，係嘛？搞掂啦！即係呢個已經好靚啦。哇！呢幅相幾高級。唉，我做埋，即係其實只要你將呢啲相抌翻去頭先呢個網站，已經靚到七彩啦。同意嗎？舉手。睇唔睇得明先？俾個心心喎。如果你同係嘛？係嘛，好簡單啫嘛！你張圖超級靚，頭先加翻藍色、灰色、綠色，跟住加翻個痛點 ，margin 有77%，係嘛？正常啲人 resell 127蚊，成本係24蚊一個。我呢啲正常嚟講賣85蚊，香港都賣到啦。跟住佢有晒全部嘢，喂，照抄咯，大佬，係嘛？即係粗魯都要講，我都唔明有啲咩唔可以抄，照抄咯。嗱，有晒證書呢啲咩抌晒喺下面內容咯。網頁都做咗出嚟啦，佢只不過啲核突啫嘛，你睇，哇，相都影晒出嚟啦。講真，3-5分鐘已經搞掂咗啦。所以而家係非常之簡單，亦都做俾你睇。我要攞產品、攞圖片、攞網站，跟住再將呢張圖片抌落去我之前教嘅點用 AI 去做視頻抌落去，跟住確定晒所有嘅市場，再抌落 Calculator 攞翻網紅嘅片炒廣告，完成1-2個星期，炒到起碼幾千蚊。幾千蚊唔係錢，幾千蚊係對你嘅肯定，然後再去做大佢。OK， 幫到手嘅舉手，你覺得有用嘅 ？OK， 多謝，起碼知我係啱嘅方向啊。因為我係即係我唔係一個好資深嘅做呢啲嘢啦，你都知啦，我唔係靠教網站揾錢啦，係咪先？唔似其他導師，我係一路而家間公司都 run 緊嘅，咁啊，所以你見到我基本上中文嗰啲係唔識嘅，我即刻學嘅啫，一路都係用緊英文嘅。咁但係我想俾你知道，我就算做個老細，就算揾到幾多錢都好，我都係要識做網站。我頭先即刻要撳，我根本都冇 prepare 嘅，今日完全冇準備嘅，呢個唔係預拍嘅視頻，都俾你哋睇。其實我哋第一個網站點樣做啦，
第二點樣揾產品啦，第三所有由零到一成個網站去點樣做啦，點樣可以用半個鐘做完啦。所以唔好再同我講唔識做網店啊，搞極都唔識啊，全部嘢都有。OK 嘛？OK 嘅話咧，今日嘅就完啦。